係啦，今日咧心情有啲忐忑啊，因為點解咧？因為要做 health screening， 咁啊嚟咗 KLCC 呢個太子角 Prince Court 咧去做呢個身體檢查啦。咁啊忐忑啲咩咧？忐忑等陣嘅個報告咧，唔知會唔會靚仔啊？呢度咧就依家咧就要去3樓。因為佢哋響3樓 health screening 嘅 department 響3樓度。咁啊，隔住嗰個落地玻璃，落地透明玻璃電梯。係到啦。Executive Health Screening。OK。所以你可以睇得到佢嘅成條走廊冇人，即係同一般好繁忙嗰啲醫院咧係另外一個世界。依家咧我入嚟呢度咧就先做個呢個血壓 blood test、blood pressure 血壓嘅檢查同埋個視力嘅檢查啦，係啦。我個血壓咧142/over 89，平時唔係咁嘅，唔知係咪原因真係緊張得滯，飆到142，等陣要再做個 test。係，因為我平時都係有運動人啦，大概係120至125，有時甚至乎係115左右嘅啫，係啦。咁喺呢度幾貼心啊！咁依家未食得嘢，差唔多11點半，到依家都未食得嘢住。但係咧，佢就俾咗個 food voucher，30蚊嘅一個 food voucher，喺下邊嘅餐廳可以用嘅。等我哋去食嘢。依家咧就要做個body fat analysis， 係啦。this one have to take out also。Right. Okay. Stand here, facing that way. Okay, straight. 178. Yes. Come this way, sir. Here is the other machine. Your head must cover properly the metal pin, the small one. Sure. 好驚，冇驚啊！好驚，冇驚啊！Very fast one, right? 哇，4 bottle。Alamak。好驚，放鬆啊，放鬆。好，放鬆。依家咧做完個，依家就要去呢個3A。呢個成層咧又分咗好多嘅唔同嘅部門，咁咪去 3A 做呢個 audiology， 要測試過嘅聽力。呢樣嘢咧要測試好耐喎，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我老婆咧經常話我撞聾啊，聽唔到我講嘢，聽唔到佢講嘢，所以我咧要測，即刻嚟測，睇我係咪真係撞聾。之後攞住個報告同老婆講：我唔係撞聾㗎，我聽到㗎。Then, time you hear sounds, yeah? Okay. So make sure you cover your both ear, yeah? Okay, there you go. So far, how's the test? The test is very good. Okay. I Because didn't it's simply normal. test, huh? No. So this lift, they ask you go to the radiology, right? Okay. Okay, so now from here, you just take the lift, Okay. central lift there, Okay. and then you just go to level 1, look for the radiology department. Actually, Left, right. radiology on the left, yes, On the left. after the minus. Okay. All right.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See you later, yeah? 拜拜。頭先咧，你攞住個小，佢俾你2張紙啊。咁你攞張紙咧，擺去個audiology， 其實喺個 ENT 部門嗰度嘅。咁咧，你擺喺個箱度咧，佢就好快就嗌你入去啊。然之後戴耳機，呢個係我第一次做呢個 test 啊。佢好細嘅聲去測試，咁你聽到聲咧就要撳一下。咁我都唔 sure 嗰啲係幻覺嘅聲咧，定係我真係聽到嘅聲。但係佢話 well done 喎，佢真係冇事啊。老婆，我冇事啊，我耳仔聽到㗎。但係點解成日聽唔到佢講嘢？呢個係可能選擇性唔聽佢講嘢。
OK，咁頭先啱啱咧就去完呢個放射科啊，就呢個 radiology 咧嗰度去做呢、個DEXA，即係呢個骨密度嘅一個掃描啦。然之後咧又再做呢、個ultrasound 啦，超聲波。同有咧做呢、個叫做 abdomen and pelvis 啊，即係都要係 check 下嗰、個腹部啊同埋呢個骨盤嘅呢個超聲波。咁啊做完咧呢、個係最後第二仲有一樣嘢係 X-ray 啊，胸部嘅一個 X 光。照完之後咧，跟住最後嗰兩個咧就係做呢個 resting 嘅 ECG， 係啦，心電圖啦，靜態心電圖。同一時間咧都做呢個跑步機嗰個心臟壓力測試。咁依家咧就等緊個報告，冇錯啦。咁其實呢間醫院咧，講緊嘅就係一個太子角啦。咁啊，坐落於響 KLCC 邊度咧？如果你之前都有睇過啲片咧，都有介紹過。咁佢隔離咧就有個樓盤叫 Conley 啦。咁對面咧就有3間，佢正對面咧就係呢個高爾夫球場，係啦，皇家高爾夫球場。咁啊，隨住個皇家高爾夫球場咧，旁邊仲有3間呢個蘇丹嘅皇宮啊。所以以前呢條路咧都係啲皇族同埋高官住嘅地方嚟嘅，所以唔知係咪咁咧，所以個醫院就起名叫做 Prince Court， 叫做太子國。因為王嘅仔即係王子就叫 Prince Court， 即係個太子啦，係嘛？太子國。但係呢間其實唔係一間普通嘅醫院咧，因為係直屬一間叫做 IHH 嘅機構。IHH 係一個全球擁有大概80幾間醫院。響遍佈全世界10個國家裏邊咧，都有佢哋嘅醫療中心嘅，所以佢咧 handle 咗從1級、2級、3級，即係 primary care 啊，同埋呢個secondary care，一直到呢個 quarterly 第4級嘅醫療服務，佢哋都包含咗裏邊嘅。咁呢間醫院咧係 JCI 嘅，即係國際認證水準嘅，可以接軌全世界啲唔同醫療機構嘅一個步伐嘅，同埋醫療體系嘅一間醫療機構，所以唔係單止係 Prince Court 咧，呢個太子國唔係單止係一間點樣講咧，即係普通嘅醫院咁簡單嘅。咁啊，成個 test 裏邊咧，其實呢度啲護士姑娘啊，同埋好快嘅。最重要 highlight 嘅一樣嘢咧，就係做完呢啲所有嘅 test 咧，當日咧就可以攞報告啦。呢個就係其中一樣好勁嘅嘢。因為好多地方你去做咧，可能佢話等3日後咧 report 要出嚟，佢哋 send 去 laboratory test。但係呢度醫院啊嘛，佢有晒所有嘅儀器，所以當日你朝早嚟做，咁啊下晝咧等1-2個鐘度咧就可以見醫生啦。咁啊你可以揀啦，即係你可以揀唔同嘅醫生同你講解 report， 但係你可以事前喺做 appointment 嘅時候咧，你可以揀邊一個醫生。咁我揀咗個 Dr. Steven 啦，去講解，所以就要等耐少少啊。但係好咧就係當日可以啦。所以咧呢間醫院就有好多啲外國人咧嚟呢度做呢個體檢嘅。你睇下啦，即係我做個 package 係1500蚊嘅，即係 above 40嘅一個呢個 package 嚟嘅。係咁，如果喺外國咁做嘅話，你1500蚊換去美金，大概都唔使500蚊，係嘛？大概400零蚊左右就可以有個full test。咁啊當然有50歲嘅 package 啦，再深入啲去檢查嘅。咁我就未至於需要到去嗰個 level 啦，係講真就唔需要。所以呢間醫院其實俾我嘅感覺咧就係第一你舒服啦，地點嚟講咧就係幾適中嘅，因為點解？即係對外國人嚟講咧，你做體檢咁啊當日可以攞報告，有啲咩事嘅話咧，佢就安排睇你要唔要做啲小手術。係啦，咁你通常你呢度咧做體檢，外國人嚟呢度做體檢咧，咁啊有時帶埋屋企人嚟玩啊，或者係公幹咁樣，咁啊好方便啊，因為喺市中心啊嘛。咁如果你做完個 test 啊，咁你等緊嘅時間冇嘢做，你又可以 shopping 下，或者你啲屋企人等你嘅話，就可以去 shopping 下，先再翻嚟又得，所以係非常體貼方便嘅。然之後無論你係咩國籍嘅人咧，你需要翻譯咧，呢度醫院咧都可以幫你安排，呢度先係勁啊！呢位咧就係 Dr. Steven Chi 啦，所以佢係你識講幾種語言？廣東話、英文、馬來文。所以如果你要嚟呢度做檢查咧，你揾 Dr. Steven 啱啊！你 online 做 appointment， 好詳細嘅解釋報告。係，唔該晒 Dr. Steven。即係我個報告靚仔。冇咩大問題。Thank you, Doctor. Okay.
好啦，最忐忑咧嘅心情已經過去啦。咁我知道我嘅身體咧基本上係健康嘅，所有報告都係非常之靚仔嘅，係啦。咁如果你想知道佢呢個 Prince Court Medical Centre 咧嘅嗰個 health screening 嘅配套咧，咁你自己可以上去網站去揾下啦。咁因為呢間醫療機構 IHHL 馬來西亞唔單止一個品牌，唔係單一品牌，係超過50年嘅呢個歷史㗎啦，即係全世界啦。係啦，咁佢連接好多國際嘅大型嘅網絡，所以佢嘅品質保障咧相對嚟講高啲嘅。當然各方面都非常之好啦。係啦，咁我會推薦大家嚟呢個 Prince Court Medical Centre 做呢個體檢嘅。係啦，我哋下一條片見啦。